突然間有個阿太走咗嚟喎，個阿太話：喂，整啲嘢嚟睇下咁樣。哇嗬，睇乜嘢啊？咁好啦，突然間嗰間房啦，好似閃晒個燈，突然間閃晒，播啲音樂出嚟，砰砰砰砰咁樣啦。突然間有一紮戴黑超嘅男仔走咗入嚟。哇！我見到郭富城咁樣，點解？喂，嗰個房係黑掹掹噶嘛？佢戴住副黑超，我諗緊，喂，佢會唔會撲街噶？即係哇！我見到哇，嗰個人都黑超，做咩谷啲咩機出嚟咯？咁樣係啦，個個男仔都咁樣，有啲係咁樣，嗰啲係咁樣咧，你明唔明啊？哇！有白費噶係咪啊？咩啊？有白費噶啦係咪啊？有冇辦法？我唔知黐線嘅，我點會睇啊？我係男仔，我唔會睇啊！你就去甩下。咁個阿姐喺度講呢個，哇！即係嗰個即係塊面白色嘅嗰個男仔，哇！好啦恐怖，即係真係有喎，原來真係有呢咁嘅嘢噶嚇！你哋仲搽粉㗎？有啊，我唔知啊，我點知佢搽唔搽粉？我又冇。你話白色嘅？佢塊面白㗎，嗰啲小白臉啊，我點鬼知啫？真係，大家有冇見過啊？有見過嘅打個一字，未見過嘅打個二字啊！真係有㗎，原來，哇！我嗰陣時大開眼界，真係，哇！真係。啊！有冇去過啊？有冇見過先見過嘅？打個一未見，哇！CC 識玩，我見過係咪？哇！咁犀利嘅！原來嗰邊好多人識嘅喎。阿樂原來哇呢啊嗱，咩地方嚟㗎？見過嘅打個一字，未見過打個二字，一齊打出嚟了解下你哋嘅層次先。我好多二嘅都，好多斯文嘅人嚟嘅喎。好啦，你繼續講下。係啊，我都斯文㗎。我見你都斯文啊，係嘛？但係咧，你直播間好多女人好孝順。你唔似斯文，你係撕開嚟聞嗰隻啊！你唔係斯文，你係斯文，但係撕開咯，撕開我嚟聞咁啊！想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隻鞋都臭噶嘛，你撕開我隻鞋嚟聞，你真係傻豬豬嚟嘅。